係大家好，2021年6月3號星期四啊，呢個嘅4點12分，哦，蝕讓喎，佐敦又蝕讓啊，渡船街佐敦好多單蝕讓啊，因為高鐵效應嘅時候咧就冇咗嘛，咁啊 shut down 咗嘅時候變咗就大蝕讓，1,400萬入嚟就沽出1,300萬，大家睇睇渡船街。好，講緊係我後面呢間嘅世紀21，講之前嘅時候，你跟我哋第二季又再集資啦，就講緊集資。今期啊，每季我哋集資目標6000萬港幣。咁啊，今期我自己會抌多2000萬入去嘅喺呢個分入邊啦。咁啊，有興趣嘅時候咧就 sign up 啦。下個禮拜4、禮拜5嘅時候啦，咁啊之後咧就係啲 lunch time 時段啊，4、5點鐘啊或者1點鐘嘅時候都可以噶啦。咁嚟嘅時候一定要揸住800萬以上嘅流動資產，我哋證監會持牌投資港幣300萬起。呢一間嘅鋪頭就買入1,400萬，沽咗1,300萬，蝕咗100萬最慘。佐敦你留意下咧，咁大間鋪成700-800尺，14尺面45尺深，點解得個1,300萬咁平咧？就因為曬到死咗咁滯啊！點解咧？望下對面嘅時候咧，就啱啱好即係西斜位落嚟嘅時候咧，嗰度又冇樓喎，咁即係點啊？由朝曬到晚啊！咁變咗呢啲位嘅時候咧，用電又多啲，請人又難咗，擺商品又曬爛，擺個帆布喺度嘅時候又遮住門口，咁所以咧點解呢啲鋪咧，我就明白點解佢真係唔值錢咯。如果對面係有層樓係稍為擋住一下個陽光啊，呢間鋪咧起碼值多10%啊！就喺對面呢個啱啱好有個窿位嘅時候咧，呢啲就係超級西斜鋪啊！咁啊，所以就難搞啲。買鋪要留意啊！咁呢啲鋪嘅時候，只要我投資咧都要好留意個陽光。知道多啲點樣投資新保基金，可以嚟聽我哋講座。咁啊，讀啲基本資料你聽先，睇下呢度附近嘅環境啊。今日我哋今期嘅睇圖啊，就叫做不斷尋找機會啊，才能把握時機啊！呢間鋪頭闊大概14尺啦，深大概45尺度。咁就講緊係渡船街6號成交咗1,300萬，建築面積大概800尺咧。入邊咧就有個自建角，就自建啊，即係唔係入職啊，就500尺度啦。世紀21地產租金就大概35,000蚊度，咁啊回報係3.2厘。咁啊，而家佢估嘅 timing 係 bad timing 嘅，道理上唔應該咁平呢位，唔應該咁平。咁啊，原本業主2017年9月份嘅時候咧，就用呢個1,400萬納嚟，唔知咩原因嘅時候咧咁急沽，就用咗1,300萬就沽走咗啦。咁啊呢一間鋪嘅時候咧，咁啊而家回報就講緊3.2厘。遊客翻嚟通翻關，高鐵通翻車嘅時候咧，呢度唔會咁平啊，呢度唔會咁平。所以我覺得咧呢一個位咧，如果1,300萬執到呢間鋪平啊，我唔知佢哋咪咩內部轉讓點樣樣，我未收過呢個盤嘅坊間。咁啊兩個人名咁就成交咗，但係就仔細我唔係好清楚。但係如果真係1,300萬 ，OK 喎，45尺面喎，好大間嘅呢個鋪頭 ，decent 㗎。雖然咧車流多，人流少，但係都唔係太少啊。你而家睇到啲人都一路行緊過嚟啊。對面咧就講緊百文樓啦，我老婆喺對面長大啦。嗰邊就高鐵站啦，通翻關嘅時候啲車翻嚟呢度都 OK 㗎。咁啊呢度好多釣魚嘅鋪頭啦，我最近幫襯好多釣魚鋪頭，因為我個女好中意釣魚啊，係咪先？呢間嘅鋪頭，我感覺咧都如果真係1,300萬都，我覺得都一個6分半位嚟㗎，呢個6分半位嚟。雖然個市係跌咗，但係一個6分半位嚟，唔差㗎。好啦，已經留上先。咁啊呢個嘅時候咧，要恭喜買家啦！呢間鋪會賺嘅，我好難相信佢呢輪會蝕啊。咁啊，只要揸多陣啦，通埋關賺硬啊！呢間賺硬，冇賺硬啦，好大機會賺啦。Anyway， 有興趣投資新保基金嘅時候啊，港幣300萬起，揸住800萬以上流動資產人士嘅時候咧，嚟我哋第二季集資會上限6000萬。到時見你啦，希望有機會。